好嘢俾你嘅隻戰機。你集集都係話帶好嘢喎，但係唔好都唔會帶嚟俾你嘅。冇錯啦嗱，咁我影一影落去下邊呢度咧，咁我 describe 下先啦。佢係一棵葉啦，咁嗰啲葉咧就好一粒粒突突咧，好似生咗好多瘡咁樣。你形容得咁衰嘅。係啦，咁咧呢一紮咧前面咧就好似擺得太耐，佢就變咗色，變咗紫色。唔係啦，等我形容下，前面嗰紮咧係紫色，好似海草咁樣嘅靚嘅菜，後邊咧就類似你買椰菜花嗰啲葉咁樣嘅。好證明男同女咧嘅觀點與角度係唔同嘅。冇錯。好啦，呢啲菜叫咩名咧 ？Kale 咧，即係中文叫羽衣甘藍。係啦，羽衣甘藍個英文係 KALE， 咁咧讀咧要好小心啦，因為如果唔係咧就當佢一食 kale， 要講個 o 嘅，如果咪就 kale 咁就唔好啦。係啦，咁如果聽過我哋之前嗰幾集嘅廣播劇咧，都應該對呢種蔬菜好熟悉噶啦。係啦，咁啊呢種蔬菜咧，平時喺超級市場其實不嬲都有得賣嘅，但係咧我哋中國人咧就好少買嚟食，但係西人咧就好中意食，因為佢係一個好豐富嘅營養嘅入邊嘅 ingredient 啦。冇錯，營養師講解下。因為佢你見到佢係好深綠色同埋顏色好深嘅，咁佢礦物質就好豐富啦，咁佢嘅鉀質係好高嘅，維他命 K 係好高，另外維他命 C 同埋鎂都好高嘅，咁呢啲全部嘅嘢咧都會有助幫助我哋控制我哋嘅血嘅凝固嘅程度啦，同埋我哋嘅血壓嘅。係啦，咁啊好多菜都好多營養嘅，但係尤其是呢隻咧就更加多營養，係咪啊？係，因為佢仲有抗氧化物同埋纖維，同埋佢個綠色係比較同第啲菜比較深嘅。係啊。而呢種 kale 咧，呢隻羽衣甘藍係咩芥蘭嘅 family 嚟嘅。係啊，芥蘭同埋西蘭花嘅 mix baby 嚟嘅，唔係嗰類嘅菜嘅同一個種。就係嗰陣味咧，就似頭先我研究咗好耐啊，就係似食台灣嘢。咁台灣嘢咧上邊咧咪有啲乾咗脆卜卜嗰啲菜咧，嗰啲葉係啦，嗰啲葉咁啊食得嘅，咁咧就冇乜味，但係嗰陣都係有陣聞到嗰種香味咯，就係似呢隻啦，就係似 kale 呢隻味啦。係啦，咁嗰隻菜就係炸嘅。我今日咧就將個 kale 做咗3樣唔同嘅菜。咁你頭先聞到嗰個應該就係呢個 kale chips。好啦，今日介紹一 kale 三食，一 kale 三食咧係點食法咧？阿 JoJo。咁首先呢度咧就係 kale chips 啦，你話似辣椒葉嗰個味道。係啦 ，kale chips 我以為係薯片啦，但係佢唔係嘅，佢係係咪啊？係焗㗎，焗嘅，係用kale 啦，加少少油，咁我自己加咗啲香料，然後擺入焗爐，我就用350度，大概係5至10分鐘就得啦。OK， 呢個叫 kale chips 就係焗出嚟嘅。好啦，呢個咧？呢個咧係 biscuit。呢個咧個樣咧就係一個鬆餅，一個鬆餅就似黃色啦，咁啊一嚿好似 cookie 仔咁啊，上面有啲係咪即係粟米咁啊一粒粒黃色嘅？係芝士嚟嘅。哦 ，OK。係啦，咁我加少少味落去，咁我再加咗少少芝麻啦，咁我就將啲焗脆咗嘅 kale chips 揸碎咗，擺咗落去呢一個 biscuits 入邊。OK， 咁呢個 biscuit 即係平時我哋可能飲杯咖啡啊都會買到嘅個鬆餅咁樣啦。係啦，或者早餐啊，或者小食都可以。好啦，隔離咧呢個朋友第三食咧，係啦，個樣咧就似平時食日本菜嗰啲酸蘿蔔一條條紫色啊，係啦。咁啊，其實佢係咩嚟嘅咧？其實咧，佢就係我整 kale chips 咧，就冇用到嗰啲框嘅。你見到咧？真係賣剩嘅菜啦。你見到佢有條框噶嘛？係喎，我最憎食框嘅。就比較硬同埋韌嘅，但係亦都可以食嘅喎，所以我就冇嘥到，將佢切咗絲咧，炒咗。哦，咁平時嗰啲菜咧，嗰啲譬如食芥蘭啊嗰啲，可唔可以淨係即係唔要嗰啲框就俾晒你咧？可以，我係中意，其實我係中意食框㗎。係咩？係啊，咁怪嘅你。咁你快啲試下先。哦，呢個叫做 kale chips。係啦。OK， 咁啊紫色同埋綠色有咩分別啊？冇分別嘅，係唔同品種咯。你頭先見到深綠色嗰個品種咧，就係長形嘅，最常見嗰種品種。有另外一種咧，揸落去都唰唰聲嘅。係啦，另外一種咧就係紫色，然後攣啲嘅個味。哇！佢好 strong 啊個味，嗰啲味係本身嘅菜嗰啲味㗎。係啦，我完全冇加任何嘅香，即係冇加任何嘅鹽分，但我加咗 paprika， 聽到係好脆啦。味道如何啊？冇乜味，唔係喎，等先。要慢慢品嚐㗎。喂，有啲苦啊。係啊，佢係苦㗎。係喎，唔講嘅，講咗你。咁我等你
自己去感受一下啊嘛。嗱，食落去咧，因為佢脆啦，咁本身咧嗰個醖釀嗰條脷喺個味蕾嗰度咧係冇乜味嘅。但係當你攞啲口水溶化咗去整實佢，跟住咬咧，佢嗰種好強嘅菜味咧就湧出嚟啦。係啦，咁咧強到咧個 after taste 係有啲咁多苦嚟嘅，我都試多次。係應該苦嘅，佢本身係苦嘅，係啦，即係好似你苦口良藥就係呢啲。好似你食芥蘭咧，咪有少少苦嘅。就係嗰種苦嘅味道啦，但係佢係好有益嘅。咁呢個係好容易整嘅，我喺焗爐咧頭先講咁樣焗幾分鐘就搞掂噶啦。OK，係啦，好特別，佢苦得嚟咧，唔會話即刻略上略嘅，係接受到嘅苦，即係好似食苦瓜嗰隻係苦，係啦，係接受到嘅。Good，同埋佢始終係燶咗，因為乾咗咧，變咗好似紫菜咁樣。係啊，似紫菜啊。好，跟住而家咧就試呢個，係啦。呢個叫做西人方法炒嘅框啊。係啊，點解係西人方法咧？你要試下，話俾我知你食到啲咩入邊。好啦，應該食唔到塊牛扒出嚟嘅。食係啦，咁應該都係菜嚟嘅，紫色同綠色冇乜分別，一齊撈埋食。係啊，一齊撈埋食啦。咁呢個謝戰基食緊呢個咧，就係我整完 kale chips 剩翻嗰啲框，我就切咗絲。哇，甩埋一封添。我就切咗絲，然後就炒咗佢。好啦，咁啊呢個就係炒 kale。咁啊嘅框啦，我試下先啊。其實你平時如果唔整 kale chips， 你就咁買啲 kale 翻嚟，然後切碎佢炒當菜食都冇問題嘅。咁呢一個 kale 我就加咗少少油啦，我用橄欖油嘅。咁蒜頭啦，然後將我 kale 擺入去，我加咗一啲冇鹽嘅雞湯，然後咧你要加多少少嘅，等佢慢慢煮腍啲嗰啲框。我接受到喎。個樣本來我覺得接受唔到嘅，因為全部都係框嚟噶嘛，因為人攞呢條唔要嘅框喺度炒嚟食啦。唔係唔要啊！但係你食落去咧，因為你用咗橄欖油，有橄欖油香味，咁你再用咗啲咩啊？雞湯啊，係咯，又有食到，即係唔係過鹹，但係有味咯。但係嗰個雞湯係冇鹽㗎，但係佢係咪有鹹味啊？好似食嗰啲 side dish 咧，係啊，知唔知點解？因為我最尾落咗 balsamic vinegar。哦，係啊，有啲醋嘅酸酸地嘅。係啦，咁你就唔會覺得佢咁苦咯。係喎，食呢個冇咁苦。係啦，好啊，冇錯啦。咁快啲試埋第三樣，呢個係鬆餅。OK，個口咧可以試紅酒，可以啷下啲水先可以真正。啷下啲水。你講下嘢先啦。好，你慢慢啷下啲水啦。咁我話俾大家知呢個 kale 點樣炒啦，就係頭先落咗啲油，落咗啲蒜頭爆香咗，跟住就擺你啲菜落去，跟住加冇鹽嘅雞湯，然後到湯乾咗啦，咁佢腍啦，咁你就可以加少少 balsamic vinegar 埋味，咁就得啦。係啦，食菜最罩忌咧就係黐嗰啲菜框喺啲牙罅度。睇有冇？唔得，可以形象咧，雖然冇乜，但係都要保住。好，跟住呢個係鬆餅。鬆餅啦，哇，又係 bite size 食喎，你整親嗰啲都係一啖食嘅，但係我都唔會一啖食咁多。我係啦，哇，翻嚟呢度，好啦，咁呢個咧大約細個手掌啦，咁啊有一粒粒，我見到係 chia seed 咧，嗰個係芝麻嚟嘅，咁有芝士，咁啊麵粉再加一塊塊嘅 kale 啦。係啦，我嗰啲 kale 咧就係焗咗，然後就好碎嘅，咁我就揸碎咗，然後撈埋落去嗰個粉團入邊。其實呢個係好容易嘅啫，得麵粉、baking powder、baking soda、buttermilk 同埋 kale 同埋少少芝士。咬落去咧，佢係脆啦，咁咧出面係硬嘅。但係你食落去咧，入邊係鬆化同埋腍嘅，啱唔啱啊？啱。咁味道咧？你攞佢唔係好 strong。係啦。如果你唔講俾我聽入面有 kale 咧，我唔會知道嘅，係睇到嘅啫。係啦。咁所以咧，佢唔會苦。係咯。咁咧入邊有芝士同埋麵粉咧，就好似平時食嗰啲即係蛋糕仔咁啊。係啊，平時嗰啲 scones 咁咯，好似係啦。咁所以放心啊，呢個一定係健康嘅，因為有 kale。有 kale 同埋好少油嘅啫。呢個係焗嘅。係啦，同埋我冇加鹽入去嘅，但係有芝士咯，我加咗少少。好特別啊，因為咧用對 kale 嘅認識咧，多數都係睇雜誌嘅。係啦。就係話佢係好 strong 嘅味啦，所以一般人咧就咁煮咧係唔係好中意食嘅，因為佢個味比較強。咁但係佢好有益，咁咧啲西人啊或者啲健康人士點樣食咧？就係打碎佢，譬如你飲一杯乳酪，咁入邊有可能有大隻佬奶粉啊，有唔同嘅綠色嘅 greens 啊，再抌一紮 kale 落去，攞個 blend，跟住咧就飲晒佢啦。
咁因為你唔會 taste 到佢嘅重味噶啦嘛，係但係你又吸收到佢入邊嘅營養啦。冇錯因為佢樣真係唔靚嘅，一入到嚟咧，其實都幾靚啊，我覺得。但係中國人中國人超級市場就未必係咁普遍啫。因為好多聽眾話：喂，睇完謝展基試啦，不如睇下 JoJo 試啦。冇問題。佢今日着到咁粉紅碎紙的臉咁樣。係咩？係啊。襯翻你嘛？係咩？我今日點啊？你嗰件 cardigan。啊 OK。點解你中意一 kale 三食？你最中意邊？我最中意係呢個㗎。係咪啊 kale chip？我覺得個 kale chip 真係好好味，同埋咧，你好似食咗好似冇食到咁樣咧。係啊，嗱，做人最緊要係咁啦，即係講過都要冇講過，食咗都要冇食到啦。係啊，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好代替薯片嘅嘢咯，我覺得。好啦，今日介紹呢個羽衣甘藍一 kale 三食嘅做法，就係我哋呢個大廚 JoJo 啦。咁啊，佢入邊有好豐富嘅營養啦，同礦物質啦。咁啊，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亦都可以上我哋嘅 www.facebook.com/sundaywellbeing 嘅新地有型人專頁。咁啊 like 咗佢之後咧，可以睇翻。好啦，一 kale 三食究竟係點食同埋點樣整咧？好啦，今日多謝晒 JoJo。Thank you。